時點解你會無端端去外國做工幾年嘅？你好似諗好多嘢，咁嗰陣時我就問咗公司有冇機會派我去第所以係二度啦。你自己開口。嗰陣時我記得你係去越南啊。啱。 So does it matter 去邊度定係你心目中 It doesn't 係 matter。因為我嫲嘅年紀比較老啲咗嗰陣時，所以我成日都係覺得愛陪下去。我響度咁。我唯一一次係比較有機會出去嘅係嗰陣時，我老公去公司外派去訂麥。Hello， 大家好，我係二妹。係丁丁。 Welcome to 我哋嘅 podcast SBF 50++。So 呢個 podcast 咧就係我哋兩個好朋友每個星期都會討論我哋嘅 stories, passion and future。So 我哋嘅 title 咧都會每次講 into the unknown，因為我哋咧都好中意好多 unknown 啦，好多嘢啊愛做嘅係啦。係所以我哋今集其實都幾 unknown 係啦。今放我今集咧我哋就會探討下，其實你去外國做工幾年嘅，所以有啲人都有留言講，點解會外國做工㗎？向邊度做啊？其實點解啊？咁樣未必係咯。其實嗰陣時點解你會無端端去外國做工幾年嘅？其實未必講下。係咯，我覺得可能我早幾年做工嘅時候好 intense 啊，所以你做，好似 suddenly when 好似maybe 嗰個 period 冇咁 intense 嘅時候，你覺得你好似諗好多嘢。你無端好似諗好多嘢，同埋我唔知道係如果你有跟我哋第一集，我哋嘅人都好似嚟成日都會諗The next one is what's the next one？所以我成日覺得我哋 what's the next one 嘅時候係 when 我哋 another decade 啊。其實我嗰陣時我係啱啱結咗婚，我29歲結婚，30歲嘅時候我係去越南做工嘅，31歲啦，大概啦。所以可能嗰陣時settle咗啦，婚就結埋啦，個工就咁嘅樣啦。所以嗰陣時會覺得好似好 restless 啊，係啦。咁嗰陣時我就問咗公司有冇機會派我去第二度啦。所以係你自己開口問你嘅？我自己開口嘅，係因為我知道咁嗰個係一個 international agency，同埋都知道係好多 office all around the world，所以我就跟住就咁問佢哋咯。等佢哋就咁啱有啊，定係你要等一排？等一排，其實有等一排。所以你都有同你嘅 manager superior 講過你呢個想調去第二個？Yes。Then after 一排佢哋就真係有呢個 opening 啦。So to 你 does it matter？因為嗰陣時我記得你係去越南啊。So does it matter 去邊度定係你心目中係？It doesn't matter。因為咧有啲人去旅行，佢覺得我唔中意呢個國家。其實我個人冇咁嘅樣嘅，乜嘢國家都有嘢睇，都有嘢睇，有嘢經驗。因為有嘢睇，點都係唔同我哋噶嘛。啱。So whether 佢係升進啲、落後啲，或者係悶啲，我覺得唔會悶啊。係睇你點樣睇咋啦。啱，係。So to 我係一個 adventure。係啦。So 但係咧嗰陣時，我覺得都有少少好勝啦。因為我講嘅時候，我係應承咗 ，after that 我先翻去同我嘅老公講。So 但係我都覺得佢會贊成嘅。因為佢都似嗰款人想嘅 adventure。係。因為我同我老公，我哋係more like朋友嘅。好似你咁樣知道，我哋都可以一齊 shopping 啊，一齊做嘢咁樣樣。So when 我有呢個 opportunity， 我同佢講，佢都好 excited。佢講你去，我都可以去揾工。So 個 journey 就係 after that， 其實我係一個 recce trip，咁我老公同我一齊去。So at the same time， 我都同我嘅immediate boss 講，我老公都想過嚟。因為我 boss 咧其實係去咗越南先嘅，所以我去嘅時候咧，佢就其實係馬來西亞人，所以我哋都好多嘢可以傾。所以我就講係如果你識有啲咩人啱我介紹你就個 recce trip 就我老公去 interview。OK，咁都容易好多啦，兩公婆有得。係，同埋可能我哋做工係at that time 係 same level，所以有個機會。
我覺得可能係估 let's say 係好高職位或者乜嘢，有艱難可揾到一啲工咁樣，還是你太高職位咁樣啱嘅。係啦，就咁樣就發生咗啦，就去咗啦。咁你去嗰度去幾年咗嗰陣時啊？我有3年半咁樣啊，有咁3年4年啊。但係嗰陣時你有同你嘅 parents 商量冇啊？定係你有 ？OK， 其實咧，我 parents 我唔知係我係大女或者我嘅性格係咁樣，我好多嘢我決定咗我先同佢哋講。同埋通常咧，我爸同我媽佢哋嘅人就係講。總之你諗掂咗，你做到嘅，你就做，佢哋唔會 stop 嘅。因為都係做工啫嘛。係啊，但係有啲 parents 唔係㗎，好似好多意見㗎嘛。係啊，咁啊係。好似一時你買咩車，我個 parents 都係，你覺得你供得嘅，你就做咯，係咪？未必有啲 parents 會講做咩你咁樣啊？你唔買呢行啊？呢行抵啲啊？可能我覺得會唔會因為我哋係大女，所以我哋一路嚟都係。未必我哋可以俾到佢哋個感覺，我哋係信心係做得掂嘅，啱係咪？係都係咁，係都係嘅。咁就去咗，咁就去咗3年半啦。咁你覺得咁樣過外國做工啦，乜嘢係咩方面係最fun嘅，同埋最 fun 同 memorable 啊？我覺得嗰個relationship with 你個 colleague，你嗰度 make個 friends 啊係最 memorable。So again 我哋嘅人都幾中意做工啦。So 其實我去越南做工，我冇乜嘢 travel 到嘅。even 都我喺越南咗，可能有啲人話真係 cover 晒咗啦。可能呢個去邊度，因為越南都好大啦。越南都好大，但係個問題個做工越南嘅 public holiday 同 Malaysia 係一啲都唔一樣嘅，好少 public holiday 嘅，所以好似你攞啲 leave 嚟。但係嗰陣時又可能冇咁多 leave，就算有 leave 你都可能做工好多好忙。都係忙啱。所以同埋我哋都係 prioritize 做工先啦。我覺得你 forcefully 你攞個 leave 都係可以嘅，但係我哋又唔係咁樣嘅人咯，所以就做好多工咯。所以我可以 travel 到越南嗰啲，通常都係個 work send me there，等我老公就可能攞埋 leave，我哋就一齊去咁樣。所以我覺得最 memorable 就係 the friends that I make in Vietnam。所以到今時今日，我每次翻越南，佢哋都會好招待你啊！咁我都要去探過去一次。係咪啊？係，但係嗰陣時好新。你探我嘅時候，我仲係好多地方唔識。嗰陣時我都係做工啦，因為我做工頂好似我 extend 多1-2日咁嘅樣啫，所以都唔係住好耐啦。我記得我住喺你嘅 apartment 嗰度。Yes，係咯。係。咁咩係最艱難？你覺得喺外國？OK， 我覺得兩樣都係人咯。你最開心就係你 make 到個 friends 咯。then 你最艱難都係同人個 communication。so 係因為佢哋冇咩識英文啦，定係因為佢哋冇咩識英文。so 艱難溝通啦。嗰個溝通係好艱難嘅，因為一間公司你有啲 higher level 同埋 middle level and or lower level。so 可能 higher level 冇問題，因為佢哋做得 higher level，可能佢哋嘅英文啊，佢哋嘅 international exposure 都唔錯咯。但係我哋做 agency， 一時你都要一啲嘢 production，咁你都要 deal with supplier。哇 supplier 你直頭唔可以同佢哋講嘢嘅。所以你就靠你嘅下屬同佢傾。但係你下屬同佢傾乜嘢？啱唔啱？我又 check 唔到嘅喎。咁佢哋會好似而家先至你係可以越南，我哋就係可以傾越南啦。咁佢哋嘅culture同我哋最大分別係乜嘢？其實我哋大家都係 Southeast Asian 嘛，係咪？好多人都覺得我哋係一堆人嚟嘅，即係好似講禮貌啊，有咩，好多人都 group 我哋成堆 Southeast Asian 係咁嘅。但係你覺得佢哋同我哋最大分別係咩？會冇有啲嘢係你覺得做咩越南人咁嘅樣嘅？定係哇原來做乜嘢越南人咁樣？點樣講咧？我覺得越南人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咧，就係做工嘅時候。佢哋太過唔敢 say no，所以好似好多嘢我咁樣，佢真係盡量做俾你啊！但係其實佢個 level 係做唔到嘅。So in the end 好似嚟，哇！你真係好激啊，因為你 deliver 唔到，因為你同 client 講咗，你係 deliver 唔到嘅。我覺得 generally 我哋 Southeast Asian 好多人都覺得我哋係唔會 say no，因為我哋都比較好似尊重上司啊，唔想 conflict 啊。我覺得 generally 因為 Southeast Asian 都係咁樣，但係我覺得可能佢哋嘅程度真係嚴重過我哋。好嚴重啊！咁嗰個 supplier 佢都愛配合
個 client 啊，所以你同佢講咩係都OK 咁嘅樣係咪？啱係，所以我唔知道 Malaysia 係咪咁樣，但係我哋冇咁犀利，冇咁犀利咗。同埋我覺得以前我哋出嚟做工，我覺得 generally 都係咁樣嘅，即係老闆講咩我哋就你問我做咩我就問你要叫我針我問你 how high 係咪嗰啲人咁講係咪？但係我覺得而家我哋比較好啲咗。因為以前點講啊？因為係 because of 呢一個問題，你令到你嘅 job 你唔可以點講啊？你個 delivery 唔可以咁多。即時你講我 delivery 一樣，你 make sure 你 happen 先你唔可以講我做10樣嘢你做嗰3樣嘢你做好嚟先。So 同埋嗰個 timeline 會慢好多。因為可能係你嘅 factory 未我哋咁好或者乜嘢。我好記得我翻到嚟咪你想做一個 project，嗰個 project 係2 weeks later，咁我哋嗰個同事佢就講OK 我講仲有2個禮拜啫喎，so 但係咪就係出到嚟嘅？哇！我真係，但係因為你已經慣咗越南嘅時間我好舒服，我翻到嚟嘅時候，我覺得好舒服係。可能真係，同埋可能佢哋嗰陣時個年代都未有咁多經驗做一啲嘅實登嘢啦，未必冇。係因為嗰陣時係2007，我去越南先2007，所以嗰陣時越南仲係好 raw， 仲係好 raw 佢哋啱啱開放，啱咯，好似啱好多 so called expat 入嚟，同埋係 Asian 嘅係。但係咧有一樣嘢都係可以睇到佢哋有少少可能好似中國咁，佢嘅 level 係唔夠，但係你真係好努力，佢哋真係好盡力，其實係愛做嘅，可能未識做。仲有 another thing 咧，就係一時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個time difference 問題好似 Malaysia，我哋係7點先開始光㗎嘛。但係 depend the time of the year 啦，但 generally 都係差唔多咁大概7點。但係越南係6點，所以 everything start very early。我係覺得一時唔係嗰個 time 係嗰個太陽幾時上嚟係咪？係咯，因為冇理由天白白仲喺度瞓緊覺㗎嘛。係咯，所以我7點起身，我覺得好似好遲咁嘅樣。所以佢哋就好早開始就喐動㗎啦。係啦，所以你可以睇到個 city come alive very early 所以你一出到去，哇，已經係7點半出門真係好遲㗎啦。所以呢樣嘢，但係我翻到嚟咪你就唔可以咁做啦。咁啊係，因為係7點就好似暗暗地咁嘅樣所以呢個係。所以你嗰陣都做咗3年半啦。咁有冇學到啲咩越南話煮啲越南菜定係有啲越南靠出嚟？你而家 adopt 咗嘅？OK， 煮菜一定係冇啦，因為我覺得我係喺越南先開始學煮菜，但係煮 Malaysia 菜，因為嗰陣時我好想入湯，所以我就 call 我媽，咁我就去巴剎，佢講你要買咩，咁我就係煮翻 Malaysia I mean 我哋熟悉好似蓮藕湯ABC 湯咁樣咯。So 嗰個話真係好少下啦，可能1、2、3、4呢個幾多錢頂你講咁貴嘅，嗰幾個字啦，嗰幾個字啦，同埋嗰啲路名numbers 咁嘅樣咯。我個老公學好多，佢犀利啲。係咯，但係 imagine 嗰陣時係冇 Google Translate 冇啲咁嘅樣嘅嘢，冇 Google Map 嗰啲咁嘅樣嘅，去邊度都係自己諗辦法睇下 map 咁樣。都有嗰啲 magazine 嘅嗰時候嗰啲。係啊，你都係要睇路嗰啲咁嘅樣。嘅 magazine 介紹咁你就去嗰度咁嘅樣咯。係咯，嗰陣時其實我覺得嗰陣時我哋個年代乜嘢都係靠 magazine 咯。Yes， 係。但係嗰個時候2007有一樣嘢，嗰陣時我老公講，哇，係咁我做咧就發達啦。不過我哋冇做啦，就係嗰陣時佢哋已經好興 delivery 用 motorbike。So 佢嘅食物佢冇一個 centralized 嘅 app，但係嗰陣時我哋有好多 menu 嘅喺 office 嗰度。你都係 call 個 number 佢哋 deliver 嚟啦。你知道你食咩先咯？你就直頭 call 嗰間 restaurant。It's not a centralized app， 好似 Grab 咁嘅樣嘛。所以嗰陣時我個老公就講：哇，係嗰一個 centralized 嘅 number，你 call 邊間 restaurant 都得。So after that Grab 做咗咯。係就係算係啦，人生係咁噶。係人生係咁好多嘢係咯，人生係咁噶啦，
所以其實唔係愛新橋，係邊個攞個橋去做啊？係真係係嗰個用氣同埋嗰個時間、地點、人為愛喐嗰個橋啊！係明嘅，係我哋都有好多啲咁嘅樣嘅咁嘅發現啊，係咯。但係我就其實我一路嚟我冇諗過出國做工喎，我唔知點解啦。雖然你都係好中意 explore 啊，可能我覺得我成日我唔知係藉口定係真啦。可能我成日都覺得我嫲喺度，因為我嫲嘅年紀比較老啲咗嗰陣時，所以我成日都係覺得。愛陪下佢，愛喺度咁樣啦，所以唔知係咪咁樣潛意識就根本冇諗過冇問過，因為我都係喺一個 international 公司做工嘛，係咪？所以我根本係冇開口問過，冇諗過，所以唔知係咪因為我嫲嘅嗰陣時啦，都年紀好大咗，所以我係冇諗過。我唯一一次係比較有機會出去嘅係嗰陣時，我老公去公司外派去訂麥，喺嗰度嗰陣時，其實我嗰陣時真係好 excited 啦！嗰陣時我哋啱啱有咗個小朋友咯，嗰陣時叻成幾歲啫？嗰陣時有個機會，我唔知有冇同你講？有係咪？嗰陣時我真係好 excited， so 哇！佢就講如果你去到嗰度做咩？因為佢知道我唔做工，我會發癲㗎嘛，係咪？我講冇相干，我自己會諗㗎啦。嗰陣時我哋都做咗生意嘅。Yes。嗰陣時我都好似有同你講，如果咁我走幾年點要點樣啊？咁樣嘅。所以嗰陣時我講，未必我揾翻我舊公司，可唔可以揾個 position 俾我，定係我賣啲嘢？我咩都好啦，我有啲嘢做咁樣。嗰陣時我真係好 excited 啦。同埋嗰陣時個仔仲細嘛，所以嗰陣時佢係最啱咯，咪又未讀書啊啲咁嘅樣嘅嘢啊。但係佢俾佢個老闆嚇驚咗。大隻啲。佢個老闆係愛去咗嘅，所以佢老闆就講：不如你哋嚟 recce trip 咁樣咯。就佢講冇相干嘅，你嚟啫，你睇下啫。所以佢老闆要揾下嗰啲屋俾佢睇啊，其實真係好靚，可能外國屋啦，係咪真係好靚，好似卡蘇咁。你都有去過 recce 嘛？我哋根本冇去到 recce。但有一次你去好耐下㗎。我哋去嗰陣時係旅行嗰陣時，跟住係去做工。我去做工，我係斷班去嘅啫。so 但係嗰個 recce 係佢老闆講，我係可以飛你成家人去。so 佢都俾埋好多相，即係你嘅housing allowance係可以 allow你住咁嘅樣個屋。其實真係可能我哋唔係你出睇到嗰啲外國屋好似好靚咁樣樣。so 佢就講我哋安排個 recce trip 咯，咁樣樣 no obligation 你就嚟嘅啫咁樣樣。so 我哋就好想愛開始 plan 嗰個 trip 嘅，跟住佢個老闆就太 aggressive 咗啦！佢老闆竟然揾埋嗰個 mover 啊，你 contact 佢，即係幫手你包嘢過嚟咁樣。咁就嚇驚你嘅老公咗。老就唔去咗。OK。佢就講你好似咁快，你咁逼住嚟咁嘅樣。即係你明明講叫我去嗰度睇㗎嘛，等你已經安排嗰個嗰啲人嗰啲佢哋專業幫你包嘢嗰啲叫 Thomas Crown， 我唔記得一啲公司係咁㗎，係咪？所以佢就叫嗰個人你已經 contact 咗我老公，好似我係做嗰個 arrangement 咁，跟住我老公就驚咗啦，就講都係冇去啦咁啊。係咯，嘥咗。係咯，跟住 recce 都冇得去。跟住我哋就喺度啦。係咯，就係咁咯，我就冇機會出國啦。其實諗翻起，我覺得我係中意experience different culture，但係我唔係話 necessary 中意旅行啊，因為旅行好趕啊。係。同埋我係好似我唔一定我睇一啲大件嘅嘢，或者 places of interest 唔需要啊。但係如果咧，我喺嗰度做工 ，OK， 我可以人生嗰個佢哋嘅 daily life。我起身，我行喺度買啲嘢食，喺度買個 B，我識呢個 neighbor。我中意咁嘅嘢。係，我覺得我都係。都好似我有同意美講過嘅，我哋每次旅行咧係咪？我老公好中意做一樣嘢嘅，去學煮飯。所以我哋去到邊度咧，我哋就會參加 cooking class，係嗰啲 cooking class 都係俾 tourist 㗎啦。但係佢都會帶你買菜嗰樣嘢，都幾爽下。即係大多數 cooking class 咧都會帶到你去買菜啊，頂佢會解釋佢哋嗰啲 herb 俾你聽。So in a way more 道地過你自己行啦。So 我哋前2年我哋去Penang，我哋係 Malaysian 啦，我哋都做埋啲咁樣嘅。喺Penang我哋都學
學煮便領菜單，嗰個 local guide 都帶我哋去便領個 local 巴剎嗰度。So of course 嗰個人嗰個 tour guide，佢問我哋係咪 local，我哋講係啊，佢講嚇你哋係 local，我講係啊，我哋係 local，做乜你會做啲咁嘅樣嘅嘢？我覺得又幾得意下啦。係啦，咁因為你嘅老公都係中意煮嘢食嘛。係。我日日都要我煮下嘢，仲要去煮嘢去旅行做開啊。咁講到咁樣，今集就七七八八啦。就如果你哋可以再聽我哋兩個傾偈啊，傾下啲咩 topic 啊，都可以俾下意見啦。我哋同埋 click like and subscribe。Thank you. Thank you. Bye.